我呢度有1.4公斤嘅排骨，咁呢啲骨呢，我就愛嚟煲湯，呢啲豬軟骨呢，我就用嚟炆冬菇嘅。咁而家就全部出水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魚翅瓜甘筍排骨湯。咁呢個魚翅瓜呢係業主送俾我嘅，佢自己種嘅。咁另外有2條甘筍啦，排骨呢度700個 gram， 已經出咗水，洗翻乾淨噶啦。仲有一嚿薑添。呢個魚翅瓜嗰啲皮咧好硬，切嗰陣時咧要小心，唔好切到手。呢個瓜都好嫩，嗰啲籽咧都係白色嘅，如果佢老咧係黑色嘅。咁煲湯咧就可以連皮都煲埋。可能呢個瓜好嫩，咁佢皮咧都唔硬。紅蘿蔔煲湯咧，你可以連皮或者削咗啲皮都得。水滾之後就落我哋嘅材料啦，一片薑、排骨、同埋呢個紅蘿蔔同埋魚翅瓜。大火煮滾10分鐘，跟住轉小火煮50分鐘。我就總共煲咗佢1個鐘啦。咁我哋俾翻適量嘅鹽落去。
等我試食一下先。佢呢啲嘢真係好似魚翅咁。好清甜，呢個湯都好鮮甜。